大家好，今日我哋進入聖週五啦，救主受難嘅紀念咯。咁耶穌被釘喺十字架上咯，咁我哋就救主受難紀念咯。咁我哋會詳細睇呢度啦。咁我哋進入聖週五，咁我哋都一樣係今日咧係睇若望福音咯。咁就佢話耶穌嗰陣時咧，即係耶穌同埋門徒出去到咗克德龍溪嘅對岸，喺嗰度有一個院子，佢同埋門徒便係入咗去，出賣佢嘅猶達斯都知道呢個地方，因為耶穌同門徒曾幾次咧喺嗰度聚集。猶達斯便領咗一隊兵，同埋由司祭長同埋法利賽人派嚟嘅差役，帶住火把、燈籠同埋武器嚟到嗰度，耶穌卻係知道要臨到佢身上嘅一切事，便上前去問佢哋咁話：你哋揾邊個呢？佢哋答覆咁話：納匝肋人耶穌。佢對佢哋咁話：我就係。出賣佢嘅猶達斯都同佢哋企埋一齊嘅。耶穌一對佢哋話：我就係，佢哋便倒退跌喺地上。於是佢又問佢哋咁話：你揾邊個呢？佢哋話：納匝肋人耶穌。耶穌答覆咁話：我已經對你哋講過，我就係。你哋既然揾我，就讓呢啲人去吧。呢個係為應驗佢先前所講嘅話：你賜俾我嘅人，其中我沒有喪失一個。咁呢個係借耶穌同天父講嘅嘢咯。咁就係咁變咗呢度係猶達斯出賣耶穌，係另外一個福音講嘅。呢度係佢哋猶達斯帶啲人嚟去拉耶穌啦。西滿伯多祿有一把劍，就拔咗出嚟，向大司祭嘅一個僕人砍去，削下咗佢嘅右耳。嗰個僕人名叫馬爾各。耶穌就對伯多祿咁話：把劍收入個手裏邊。父賜俾我哋嘅杯，賜俾我嘅杯，我豈能不喝嗎？於是兵隊千夫長同埋猶太人嘅差役都拘捕咗耶穌，即係而家佢哋拉咗耶穌啦，把佢捆綁起嚟，先解送到亞納斯嗰度嘅。亞納斯係嗰一年當大司祭嘅蓋法嘅岳父，就係呢個蓋法曾對猶太人出過一個主意，叫一個人替百姓死係有利嘅，即係啦，佢即係話耶穌替百姓死係有利嘅。咁就咁呢啲我唔講啦，呢個公仔。咁救主受難紀念，咁就若望咁就嗰陣時啦。咁西滿伯多祿同另一個門徒跟住耶穌，
嗰個門徒係大司祭所認識嘅，便同耶穌一起進入咗大司祭嘅庭院。伯多祿卻企喺門外。大司祭認識嘅嗰個門徒就出嚟，對看門嘅侍女講一聲，就領伯多祿入去啦。嗰個看門嘅侍女對伯多祿咁話：你唔係都係呢啲人嘅一個門徒咩？伯多祿就話：我唔係，即係第一次否認耶穌咯。咁就即係否認識耶穌咯。咁嗰陣時，僕人同埋差役因為天冷就生了炭火，企喺度烤火嚟取暖。伯多祿都同佢哋企埋一齊，即係烤火取暖。大司祭就有關佢嘅門徒同埋大司祭審問耶穌啦，就有關於佢嘅門徒同埋佢嘅教義審問耶穌。耶穌就答覆佢咁話：我向來公開咁樣對世人講話，我常常喺會堂同埋聖殿裏邊，即係眾猶太人所聚集嘅地方施教。喺暗地裏邊，我並冇講過乜嘢。你點解問我呢？你問嗰啲聽過我嘅人，我給佢哋講過乜嘢？佢哋知道我所講嘅。耶穌啱啱講完呢啲話，侍立喺旁嘅一個差役就給耶穌即係一個耳光，即係冚咗佢一巴咁話：你就咁樣答覆大司祭咩？耶穌答覆佢：我如果講得唔對，你指正邊度唔對？如果係對咧，你點解打我咧？咁即係耶穌咁樣回應。咁亞納斯遂把被綁嘅耶穌解送到大司祭蓋法嗰度去。西滿伯多祿仍然企住喺烤火取暖。於是有人對佢咁話：你唔係都係佢耶穌嘅門徒中嘅一個咩？伯多祿再否認咁話：我唔係啊。咁有大司祭嘅一個僕役係伯多祿削下耳朵嘅嗰個人嘅親戚，佢對佢咁話，對伯多祿咁話：我唔係喺山園中睇見你同佢喺埋一齊咩？伯多祿又否認咗，立時雞就叫啦，即係話耶穌已經講明你會否認我3次，雞提前你會否認我3次，佢就係否認咗，伯多祿就係否認咗耶穌3次咯。然後佢哋從蓋法嗰度把耶穌解往總督府。嗰陣時係清晨，佢哋自己卻冇進入總督府，怕受咗污染。即係話，如果啲猶太人入咗總督府咧，佢哋即係怕會受污染啦。即係話嗰度係因為當嗰度係污染嘅地方，而因為入咗去就唔能夠食逾節嘅羔羊，
所以佢哋唔入去咯。咁因此咁就佢哋所以佢哋唔入去咧，所以比拉多嗰個總督咧就出嚟啦。到外面對佢哋咁話：你哋對呢個人提出咩控告咧？佢哋回答咁話：如果呢個人唔係作惡嘅，我哋便唔會把佢交俾你。比拉多便對佢哋咁話：你哋自己把佢帶去，按照你哋嘅法律審判佢吧。猶太人就回答佢話：我哋唔準係處死任何人嘅。呢個係為應驗耶穌論及自己將點樣死去而講過嘅話。比拉多於即係話，如果係要佢釘死喺十字架咧，即係猶太人冇權咁做嘅，咁所以要嚟比拉多，希望比拉多即係讓佢哋去釘耶穌喺十字架上。咁佢哋咁講咗之後咧，即係猶太人就回答咁話：我哋係唔準去處死任何人嘅。呢個係應驗耶穌論及自己點樣死去而講過嘅話。比拉多於是又翻入總督府，叫咗耶穌嚟，對佢咁話：你係猶太人嘅君王嗎？咁就耶穌回答咁話：呢啲話係你由自己講嘅，或係別人論我而對你講嘅？比拉多答咁話：莫非我係個猶太人咩？你嘅民族同司祭長把你哋交給我，你哋佢做咗乜嘢咧？耶穌回答咁話：我嘅國唔屬於呢個世界。即係比拉問耶穌：你做過咩咧？咁耶穌回答咁話：我嘅國唔屬於呢個世界。假使我嘅國屬於呢個世界，我嘅君臣早已反抗咗啦，使我不至於被交給猶太人。但係我嘅國唔係呢個世界裏邊嘅。即係耶穌咁樣答比拉多啦。咁於是比拉多就對佢咁話：咁樣你就係君王啦。耶穌回答咁話：你講嘅係，我係君王。耶穌喺呢度就認佢係君王。佢係君王嘅意思唔同平時嘅意思嘅。咁我為此而生，我都為此而嚟到呢個世界上，為給真理作證。所以佢個君王職咧，佢講嘅君王係唔同平時嘅君王講嘅嘢，同埋嘅氣勢。佢係君王同真理有密切嘅關係嘅。咁即係我為此而生，我都為此而嚟到呢個世界上，為給真理作證。凡屬於真理嘅，必聽從佢嘅聲音。咁比拉多就話：乜嘢係真理咧？咁所以比拉多雖然係有權勢，但係嗰個權勢咧唔係直接同真理有關嘅，所以佢都唔係好清楚真理係咩意思咯。咁但係
即係體會事實、體會真理係好重要嘅。咁耶穌就係同呢啲係有關，佢嘅君王職都係同呢啲有關嘅。咁所以彼拉多唔清楚係乜嘢，佢就話乜嘢係真理咧？講完呢啲話，再出去到猶太人嗰度，對佢哋咁話：我喺呢個人身上查唔出有咩罪狀嚟。咁就你哋有個慣例，喺逾節，我應該係給你哋釋放一個人，其中一個人。咁樣，你哋願意我給你哋釋放猶太人嘅君王咩？佢哋就大聲話：唔係呢個人，係巴勒巴。巴勒巴就係強盜。咁即係彼拉多喺呢度咧，一路都覺得耶穌係無罪嘅。咁佢就都想係釋放耶穌嘅。咁佢就諗辦法點樣提出咯。咁佢話：而家呢個特別節日咧，即係慣例咧都會釋放一個監犯嘅。咁就話：你哋想唔想我釋放即係耶穌咧？咁就釋放猶太人嘅君王咧？咁就已經當接受耶穌係猶太人嘅君王。佢哋就大聲喊：唔係呢個人，而係巴勒巴。所以佢哋情願釋放一個罪犯，好過釋放耶穌。咁就，但係彼拉多係真係想釋放耶穌，因為認為佢係無罪嘅。咁就然後嗰陣時咧，彼拉多命人把耶穌，即係佢哋唔肯釋放佢，咁佢哋彼拉多就命人把耶穌帶去鞭打咗，然後兵士們，咁喺呢度咧啲兵就侮辱耶穌啦，然後呢個就用係荊棘編咗個刺冠放喺佢頭上，當係個冠咯嚇，咁就給佢披上一件紫紅袍，即係當假皇帝咁咯。然後嚟到耶穌面前話：猶太人嘅君王萬歲！但係即刻冚佢咯。咁就彼拉多又出去到外面，向佢哋話：睇，我給你哋領佢出嚟，為叫你哋知道我喺佢身上查唔出咩罪狀。於是耶穌帶住刺冠，即係俾兵士侮辱咗之後啦，就帶住刺冠，披住紫紅袍出嚟啦。彼拉多就對佢哋咁話：睇呢個人，咁就即係擺耶穌喺佢哋面前，希望佢哋就會係即係釋放佢咯。咁司祭長同埋差役們睇見耶穌就喊出叫出嚟咁話：釘喺十字架上，釘佢喺十字架上。所以佢哋堅持要釘死耶穌嘅。咁就跟住就咁彼拉多就對佢哋話：你哋把佢帶去釘喺十字架上吧，我喺佢身上查唔出咩罪狀。猶太人就答覆佢咁話：我哋有法律，按法律佢應該係死嘅，因為佢自稱為天主子。彼拉多聽咗呢啲話，越發係害怕，遂又進入咗
港督府對耶穌咁話：你到底係邊度嘅呢？耶穌都冇答佢咯。於是彼拉多對佢咁話：你對我都唔講嘢嘅，你唔知道我有權係釋放你，都有權有權柄釘你喺十字架上咩？咁就耶穌回答咁話：如果唔係由上賜俾你嘅，你對我乜嘢權柄都係冇嘅。為此，把我交付給你嘅人，負罪更大。即係話嗰啲帶我出嚟要交出俾你，佢哋嘅罪仲大過你嘅罪嚇。咁就從此彼拉多就設法要釋放耶穌，猶太人卻喊咁話，大聲咁話：你如果係釋放呢個人，你哋就唔係凱撒嘅朋友，因為凡自稱為王嘅，就係背叛凱撒。彼拉多一聽呢啲話，就把耶穌領出嚟，到咗一個名叫石鋪地，希伯來話叫加巴達嘅地方，坐喺審判座位上。時值係逾節嘅預備日，約莫第6時辰。彼拉多就對猶太人話：睇你哋嘅君王。咁佢哋就大叫咁話：除掉，釘佢喺十字架上。彼拉多就對佢哋咁話：要我把你哋嘅君王喺十字架上咩？司祭長答咁話：除咗凱撒，我哋冇君王嘅。於是彼拉多就把耶穌交俾佢哋去釘死。佢哋就把耶穌帶出去，耶穌就自己背着十字架出嚟，到咗一個名叫髑髏嘅地方，希伯來話叫哥爾哥達。佢哋就喺嗰度把耶穌釘喺十字架上，同佢一起另外2個人。一個呢邊，另外一邊有一個耶穌喺中間，即係咁咯。咁就咁彼拉多就寫咗一個牌，放喺十字架上端，寫嘅係納匝肋耶穌，猶太人嘅君王。咁啲人猶太人呢，佢哋就唔中意噶啦。呢個牌係有好多猶太人睇咗讀咗，因為耶穌被釘十字架上嘅地方離城係好近，字係用希伯來、羅馬和希臘文寫嘅，所以佢哋睇得明嘅。於是猶太人嘅司祭長就對彼拉多話：唔好寫猶太人嘅君王，應該寫佢自己話我係猶太人嘅君王。彼拉多就答覆咁話：我寫咗啦，就係寫咗啦。咁即係話我唔改嘅，咁咯。咁兵士就將耶穌釘喺十字架上之後，攞佢嘅衣服分為4份，每人1份，又攞咗長衣，因嗰個長衣係無縫嘅，由上到下都係織成嘅，所以佢哋彼此咁話：我哋唔把佢撕開，我哋擲色睇係邊個嘅。呢個就應驗咗經上嘅話，我哋
佢哋瓜分咗我嘅衣服，為我嘅衣服佢哋添舊。士兵果然這樣做咗。喺耶穌喺十字架，喺耶穌嘅十字架旁企住佢嘅母親，佢母親嘅姊妹，仲有克羅帕嘅妻子瑪利亞同埋瑪利亞瑪達肋納。耶穌睇見佢母親，就睇見佢所愛嘅門徒喺旁邊，就對母親話：女人，睇你嘅兒子。然後又對門徒話：睇你嘅母親。就從嗰陣時開始啦，個門徒把聖母接到自己屋企裏邊。之後耶穌就知道一切事就完咗，為應驗經上嘅話，就話：我渴。有一個盛滿咗醋嘅器皿放喺嗰度，有人便將海面浸滿咗醋，綁喺長槍上，送到佢嘅後邊。耶穌一嘗咗呢個醋，就話完成咗啦，即係啲嘢完咗啦，就低下頭交付咗靈魂，即係咁啦。咁就猶太人因嗰個日子係預備日，就免得安息日裏邊嗰個安息日原係為大節日嘅，屍首留喺十字架上，就唔想屍首留喺十字架上，就嚟請求比拉多打斷佢哋嘅腳，把佢哋攞走。士兵就前嚟把第一個嘅同埋係與耶穌同釘喺十字架上嘅第二個人嘅腿就打斷咗啦。但係及至嚟到耶穌跟前，睇見佢已經死咗，就冇打斷佢嘅腳。但係有一個兵士用槍刺透咗佢嘅肋旁，立即流出咗血同埋水，即係咁啦。嗰啲睇見呢件事嘅人就作證，而佢哋嘅作證係真實嘅，並且嗰位知道佢所說嘅係真實嘅，就為叫佢哋而都相信呢啲事發生，正應驗咗經上嘅話咁話，唔可以將佢嘅骨頭係打斷。經上另有一句話，佢哋要瞻望佢哋所刺透嘅。呢啲事以後，阿拉馬特亞人約瑟，佢因怕猶太人，就暗中作咗耶穌嘅門徒，即係話佢係暗中作耶穌嘅門徒，因為佢怕其他人即係對佢不好啦。咁就佢就嚟求比拉多為領取耶穌嘅遺體，比拉多就允許咗。於是佢嚟把耶穌嘅遺體領咗去。嗰啲以前夜間嚟見耶穌嘅嗰位以前夜間嚟見耶穌嘅尼苛德摩都嚟咗，
帶住沒藥同埋沉香調和嘅香料，約有100斤。佢哋取下耶穌嘅遺體，照猶太人嘅埋葬嘅習俗，用殮布同埋香料把佢裹好。喺耶穌被在十字架上嘅地方，有一個院子，嗰個院子裏有一座新墳墓，裏面冇人安葬過，未係安葬過人，只係因為猶太人嘅預備日，墳墓又近，就喺嗰度安葬咗耶穌，即係咁咯。咁耶穌就擺喺墳墓裏邊，即係咁咯。咁就即係我哋今日好長啦，咁都係講耶穌受難受苦，釘喺十字架，死喺十字架上，咁然後安葬咗。咁聽日即係禮拜咧，我哋就會係慶祝耶穌復活，咁我哋再睇啦。好啦，主佑大家。